點樣戴提拉帶戴得啱呢？俾個貼士你，用支棉花棒撩落耳仔裏邊，你會感受到個棉花棒可以好輕鬆咁撩嘅。如果你面部越鬆咧，裏邊個窿咧係越大嘅喎，感受咗個耳窿裏邊嘅鬆度啦，對正下巴位，耳仔呢度穿過直上，唔好向後斜，亦都冇向前，所以係直上。咁你見到自己需要貼幾多為之啱呢？全身嗰陣咧係會貼即係開啲嘅，因為佢比較緊啲啊嘛。老虎肉特別鬆，或者你嘅下巴或者你嘅皺褶特別鬆咧，你要用隻手去撥一撥翻啲肉上嚟。咁佢咁樣篤住係正常先至係啱嘅，然後用棉花棒再塞入去，塞唔到噶啦，感覺個窿係比頭先緊咗，難塞入去，有嘢頂住，咁就係你將內翼肌嘅鬆弛度咧拉翻上去啦。咁所以咧呢一下咧你就戴得啱，唔需要戴得太緊，但係都唔可以戴得太鬆，因為太鬆嘅話即係你冇拉緊到佢啦。喺屋企每晚護膚，俾營養皮膚，然後只要戴30分鐘，戴完30分鐘。呢啲立體按摩珠嘅人，瞓醒就冇噶啦。準備條毛巾，引走呢啲汗。咁而佢黏咗呢度嘅一啲護膚品呢，聽朝洗面嗰陣時，用洗面產品一齊洗咗就得噶啦。跟住就擎乾佢，第二晚就可以戴。所以咧最好咧就有2條，咁就可以卡啦戴啦。喺呢個時候，如果你有開冷氣瞓覺，搽翻睡眠面膜就可以去瞓覺啦。如果你冇開冷氣，咁就可以搽多次晚間面霜先去瞓覺。